歡迎嚟到主宰一切，我係 Tammy。如果你未訂閱我個頻道，記得幫我訂閱返，幫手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而我今日要整嘅就係我細個最中意食嘅阿婆馬蹄糕。嗰啲馬蹄呢，我哋刨完之後未用住呢，就記得揾啲水浸住佢先。咁首先要有啲水啦，就倒啲馬蹄落去，我就切咗片嘅，大概呢一片呢係咁上下薄啦，就唔好太薄，亦唔好太厚。跟住咧就將片糖同埋冰糖攞落去煮溶同煲滾。喺等緊我哋嘅水煲馬蹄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開粉漿。好啦，倒晒啲粉落去咧，就攪勻佢啦。當我哋個馬蹄糖水已經滾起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較佢細火啦。跟住就用個木嘅鑊鏟，首先就沖1/3嘅粉漿落去，你會見到佢慢慢咧好結身啊，變到半透明，就沖埋另外嗰1/3，再放埋剩低嘅落去。記得個帽要預先掃油，用嘅匙羹掃平佢。如果咧你屋企有剩低嘅馬蹄咧，亦都可以將啲馬蹄擠幾片喺個面度，令佢更加靚。蒸嘅時候記得加翻錫紙，避免到汗水跌晒落個糕嗰度，就會影響佢唔平唔靚噶啦。大概用大火蒸30到35分鐘。點知佢熟唔熟呢？你見到成個糕都已經變咗透明，或者可以用個筷子篤喺個糕嘅中間。如果拎翻出嚟冇任何粉黐住呢，就代表已經熟晒噶啦。想知用邊隻片糖去整年糕同馬蹄糕係最好食？你可以去我個 channel 度揾翻講片糖嗰條片，或者撳右上角嗰條 link，你就會睇到噶啦。